粉咧係好出名嘅，佢哋亦都係以賣牛腩粉起家嘅。我會形容為好似我哋咁嘅奄尖聲滿嘅廣州人咧，不錯，仲要起埋骨嘅，接埋豉油肥嘅，嚟埋咧有好嘢食㗎，仲有一籠蝦餃4粒嘅，上邊有啲紅豆，同埋咧我見到係雙皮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啊！而家啱啱過咗朝頭早8點鐘，咁我咧而家係食咗就係廣州賓館啊！之前咧亦都向各位海外觀眾介紹過㗎，就係咧環島中港通喺呢度咧有巴士咧直接去到香港國際機場。如果你喺香港國際機場落車嘅話咧，你嘗試搜索一下環島中港通咯。咁同埋仲有件事情比較有趣嘅啫，當然我唔知道你哋啲證件能唔能夠咁做啊，因為喺海外咧，尤其喺啲歐洲國家咧，其實佢係唔知道喺深圳啊，又或者你坐巴士啊，係會嚟得到中國內地㗎。咁我都見過好多社交媒體上邊有人講話喺瑞士，咁佢係唔知道原來喺香港落機要返深圳咧係咁近嘅。佢話你嗰程機票咧咁，跟住就鬧咗好多矛盾嘅。咁至於呢個點咧，我覺得係會穩妥嘅，因為佢做得出嚟嘅話咧，一定係經過多方研究㗎，好冇？咁啊就係呢度，但係我先又揾唔到佢巴士站喺邊。大家上微信小程序搜索下環島中港通咧，應該可以揾得到答案嘅。喺微信小程序即係 WeChat 上邊咧，你揾環島中港通咁樣搜香港出發地，然之後揀翻廣州，咁咧你就可以揀廣州賓館㗎啦。有冇得直機，即係直接喺度直埋機，唔使搬行李咧？我唔知，但係至少咧你係有一個選擇嘅嚇。喺海外飛到翻嚟，咁事實上咧好多時候可能真係香港赤鱲角係會方便好多㗎。因為我啲表弟啊喺加拿大翻嚟都係直飛香港，再講後邊嗰啲事情啦，咁就唔使咁波折咯，嗬。但係一定要搞清楚能唔能夠咁樣落地嚇，唔係到時佢話啊你冇票，點解你要去中國內地啊？咁就好笑啦。於我要食早餐嘅地方就喺呢度啦，太平沙財記牛腩粉，冇錯啦，就係食呢個超正啊！仲有6蚊早餐添。咁另外咧，隔離啊，仲有一個其實都好出名阿晶拉腸粉嚟嘅，咁你係可以兩個任你選擇啦。咁我食呢個今日。我早餐又到咗啦，咁咧係牛腩河粉，我要咗碗細嘅牛腩粉咧係好出名嘅，佢哋亦都係以賣牛腩粉起家嘅。咁啊牛腩咧就係用呢種㗎啦，而家變咗就唔係以前嗰種新鮮嘅啊，咁啊但係就都換咗好多年㗎啦，但係味道都如一咯，因為咧新鮮嗰啲咧佢價錢肯定貴啲啦，第二個咧就係會肥啲嘅，咁但係咧食起身咧同新鮮嗰啲一樣係咁濃嘅，嗰啲腩汁咧係好香㗎。通常一個牛腩粉你都係咁做咁樣，你煮咗啲粉佢啦，擺個碗底跟住淋啲牛腩上去。咁啲牛腩咧就2種辦法嘅，腩啲嗰啲咧就會腩汁同牛腩擺埋一齊。有啲做得細緻啲嘅咧，就會腩汁連埋腩汁，牛腩還牛腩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腩汁擺得太耐咧，係會鹹嘅，越嚟越。其實種牛腩都算夠肥喎，都幾靚。肯定係唔好似細個食到嗰啲，食完之後咧個嘴咧係會有啲油喺度嗰種，而家好難揾得到嘅。價錢都唔會平咯。咁但係情懷。雖然係一個早餐，但係咧佢哋嘅辣椒醬你係不得不試嘅，同埋咧佢啲辣椒醬係好辣嘅，咁一定要注意，唔好貪心，唔夠慢慢再加嚇。咁你咧如果真係喺海外翻嚟，坐飛機香港機場，咁咧你就可以選擇
翻嚟廣州咧就直接嚟廣賓呢邊，拖住行李過嚟食碗牛腩河粉，緬懷下以前嘅味道，係做得幾傳統嘅佢哋啲味道。咁除咗牛腩以外咧，其實咧佢哋嘅辣椒醬都係好馳名嘅，因為以前啲廣州人係唔食得好辣嘅，咁啊佢哋咧就開始用得辣少少嘅。我估嘅咋，佢哋應該咧係會用海南島嗰啲黃辣椒嘅，特別辣嘅。千祈唔好點咁多，而且佢啲辣咧係好持久嘅，佢唔似話外省啊嗰啲咧，即係咩湖南啊、重慶嗰啲咧，因為一食完之後咧，啱啱開始係唔係辣嘅，先係嗰啲香味，然之後咧就辣，一路辣住你嗰條脷，而家都仲有少少嘅，但係就好刺激咯。睇落咧，其實佢嘅份量都唔少嘅，就唔係話擺3嚿喺度氹你歡喜嗰種咯，唔係。反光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咁佢除咗牛腩河粉啦，仲有粉麵啦，又或者碟頭飯都有嘅，都係廿零蚊咁咯。咁如果大家要酸係控制得比較好咧，其實佢哋嘅牛3星都唔錯㗎嚇。至於我咧就慢慢食，玩真係好鬼辣，完全講唔到嘢，大家食佢一定要克制。呢個辣椒醬，但係又真係好過癮。包大家睇水嗰一點咧，我就好滿意。不過咧，都係要忍住手嗰啲辣椒醬咧落少啲。佢唔同我哋以前廣州人食嗰啲蒜蓉辣醬嘅，好辣啊！飆晒眼淚水，因為落得太多咧，你係飲唔到嗰啲湯底咯。最尾，同埋嗰啲湯底都唔算太鹹啊，呢樣係做得好好嘅。唔會話你飲完之後好頸渴啊、口乾啊嗰啲冇嘅。以前咧就泰康路啦，又係廣州一條咧好有趣嘅路，佢係彎彎曲曲嘅。都同大家講過點解一啲舊區啊，又或者譬如好似廣州呢啲咁樣咧，條路會彎彎曲曲嘅，因為以前咧係要沿住條河嚟修建一條路㗎。咁你冇理由改變條河㗎嘛？以前嘅技術而家都不容易啦，何況以前就要就翻條路，所以就翻條河啊，唔係就翻條路啊，所以條路咪彎彎曲曲咯。講明咧，以前珠江河咧可能嚟到呢啲地方㗎，唔使可能直頭係嘅。小時候讀小學嘅時候，老師唔知會唔會有同你講過咧？因為我咧讀小學咧其實喺呢度附近嘅，都算近啦，行得到過去啦，起義路行上去。咁咧，佢哋嗰啲老師咧就會問下嘅同學仔，你哋學校嗰個沙場嗰度咧，個地下咧，你係咪揾到啲蜆啊？揾到啲蜆咧？以前而家冇嘅，因為而家要過濾過噶嘛，就意味住以前呢一度，佢個老師係指住地下嚇，就係河邊嚟嘅。與此同時，呢度亦都會有好多騎樓。咁大家如果喺先頭太平沙嗰度食完早餐，你可以行下呢度騎樓啊，睇下右邊呢啲新起嘅住屋啦。咁即係繼續往前行咧，大名鼎鼎嘅北京路啦，又開一間飲茶嘅，好多喎，精武門啊，天天特價。近期北京路開多咗好多茶樓，遊客多，中意食呢啲啊嘛。另外仲有呢間都係做咗好多年嘅，佢係斬料嘅。條街咧，如果係以前咧，就有幾樣嘢賣嘅。第一個咧，右邊嗰度賣嗰啲竹嘅製品啊，即係嗰啲竹籃啊、竹籮啊嗰啲咯，席啊嗰啲咯。呢邊咧有啲係賣裝修材料嘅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。但係時至今日咧，因為前面北京路已經係一個旅遊區嚟㗎啦，咁啊所以咧，嗰啲餐廳就會越嚟越多啦，好似呢啲咁樣樣。前邊呢啲即使係未開門都蒸飯、活仔蒸飯都係有嘅。三嬸港式龍仔蒸飯好似幾有趣咁喎，但係呢個唔係開咗好多年嗰種啊，即係唔係喺呢度開咗好多年。如果想食好啲，咪過斜對面咯。上一次我哋咪嚟到呢度咧，即係上次同老婆啊，咪嚟呢度睇過啦。上邊係鳳小廚。話好多人排隊嗰度咧，同埋嗰個西餐廳咧，全部都喺晒上邊嘅。
喺嗰度一行出去咧，就係嗰個露台西餐廳嗰度咯。面又有一辣嘅咖啡店，好多噶 M Stand 啊，意大利嗰個啊，仲有 Manner 啊，各種嘅。嗰個應該點讀咧？我唔敢讀啊，因為我怕佢應該用意大利文讀，我又點會識意大利文？多咗好多喎，雞佬榮雞煲，又係雞佬榮雞煲，佢應該係兩間一齊嘅嚇，只不過租咗兩個唔同嘅鋪位啫。咁啊，三阿姨飯堂碟頭飯，咁你翻到嚟唔使驚冇嘢食嘅啦。不過入去之前要睇清楚先咯，即係小心全部都係遊客店。呢個難講啲啊嚇。當你繼續往前行咧，就萬福路啦。咁我唔去，我去前面坐地鐵嘅，其實行過嚟地鐵站咧，大家睇下斜對面係咪有個標誌？咁嗰啲咧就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咁你跟住佢啲指引過去就得㗎啦。颱風已經走咗啦。咁啊，其實各位觀眾睇緊呢集影片嘅時候，應該已經變得好熱㗎啦。咁多日以嚟咧，最舒服就係今朝有涼風嘅。如果唔係我先頭都唔食咁多辣椒醬啦嚇，幾舒服㗎嚇。咁啊好啦，早餐食完啦，今晚再同大家見啦。今晚同老婆可能去芳村行下咁啦嚇。今晚就每日最令人興奮嘅午餐時間，呢個咧斬料飯喺邊度買咧？海珠中路啊，好多賣郵票嗰度咧，哇超級繁忙。下次要買咧要早啲先得。而且咧，阿老闆娘咧聽錯咗啊！我話要半肥瘦叉燒拼燒排骨。但係咧變咗豉油雞，琴日先食過豉油雞，有豉油雞，不過冇所謂啦，我都中意食豉油雞嘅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哇，個叉燒真係幾肥喎！我同佢講半肥瘦，下次咧要買咧早啲先得。但係佢出品係好好㗎，唔係嗰啲三腳貓功夫咁嘅，同埋咧價錢真平㗎。人哋咧1979年開始做啦，咁啊服務附近街坊好多年，亦都睇住呢個海珠中路興衰，而且呢份飯收23蚊，如果唔拼嘅話係我唔記得17定19啦，應該係17嘅。係啊，17蚊喺廣州食個飯市中心都不容易㗎嚇。另外咧，佢哋啲米飯都好靚嘅，係咪？咁熱，梗係攞翻辦公室食啦。試件半肥瘦啦嚇，佢唔係嗰種燒到燶晒邊嗰種嘅，係好傳統廣式嗰啲叉燒咧，同埋咧呢啲睇上肥咧，其實並不太肥嘅咯。不過咧呢啲叉燒咧就一定要揀半肥瘦，如果你揀全瘦嘅咧，幾乎唔食得嘅。另外係好廣府式嘅做法係點咧？好甜口嘅。我估佢應該係慢燒嘅咁啊，所以咧嗰啲油脂逼晒出嚟啊！接埋試埋一個豉油雞啊！以呢個價錢嚟講，喺廣州算係出品唔錯㗎啦。如果喺嗰個位置佢賣88蚊嘅話，我攞個飯盒擺喺老闆娘個頭度啦，咁梗係唔會。而且佢咁賣咁嘅價錢咧，附近咧啲人係唔會消費得起，亦都唔會咁排咁多咁長條龍㗎。咁啊！我相信如果佢賣咁貴咧，佢都做唔到今日啦。近期食過咁多次雞，都係明記海鮮嗰個最好食，不過嗰個當然都係最貴嘅。各位觀眾又坐低咗啦，咁啊，真係幾好喎！呢度咧唔係芳村啊，芳村好少咁樣嘅裝修嘅。咁骨子啊，我哋廣州人咧會認為骨子唔係話好大嘅，個大堂擺酒嗰種，但係咧就10零20張台咁樣，就真係為之叫骨子啦。好多年之前啊，舅父同我去過。而家好出名，我梗係唔會係講邊間㗎啦。永 X 咧，當時就有呢種感覺啦。咁啊，依家咧就因為我太耐冇去過啦，咁就呢種感覺已經唔記得咗咯。咁啊，啲茶杯都係咁優雅嘅。咁大家會覺得好貴咩？梗係唔會啦，我哋點會好貴啊？係咪先？就喺呢個潮豪軒啊，潮豪軒呢度近北京路嘅嗱。有啲咩選擇咧？咁梗係團購餐啦。第一個我咧就睇啱呢個，不過要等阿夫人嚟睇下先啦。有啲咩咧？滷水拼盤，
呢個係蝦，呢個係鹹蛋黃焗蝦，雜魚煲，仲有兩個，呢個我睇唔到係咩啦。呢啲魚仔咁嘅雜魚、黃牙白同埋半雲耳，咁啊100蚊喎，係啊，100蚊啊！咁你如果唔夠，咪加個湯咯。又或者雙人點心餐，我覺得唔應該食點心。即係你話嗰啲正菜好貴嘅，咁你點樣點心咧？慳慳地兩個嘢，但係我覺得唔需要，因為呢啲都平時經常會食得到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即便如此咧，選擇都有好多嘅，而且咧佢哋呢度主打係潮州菜、潮州水晶粉果。咁至於雙人餐呢個係，呢個真係點心嘅。咁啊，甚至乎啊，雙味魚頭煲呢啲就睇也不睇了。潮菜養生嗱，又有蝦啦，蝦啦，又或者小炒黃牛肉啦，炸果肉啦，豆腐湯啦，得唔得？60幾蚊，仲有啲咩咧？仲有意大利菜添，哇！呢度呢個名叫潮蠔軒，咁啊令我諗起大家回想一下上一集啊嚇，我哋去到嗰個叫做竹絲崗嗰度咧，咁啊有個叫電信大廈，咁當時咧我仲喺嗰個洗衫鋪嗰度做緊嘅時候咧，咁就阿老細咧經常去嗰度食嘅。點解去嗰度食咧？因為佢哋我哋公司又幫佢哋洗台布嘅，咁然之後咧就冇數找以物換物，咁啊點辦咧？老細成日去嗰度食飯，我哋繼續幫佢洗台布，咁啊完事啦。咁啊大家計數咯，呢塊台布係使100蚊嘅，咁啊老細食翻100蚊，如此類推啦嚇。當時咧確實佢哋係出品唔錯啊，當時嚇。我記得咧，我食過最靚嘅蠔烙唔係喺潮州，反而係喺潮蠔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呢個潮蠔軒同嗰個潮蠔有冇聯繫，我梗係唔知咧。啲競爭真係大嘅，呢度係好近北京路，都係可以做到咁嘅價錢，都真係唔容易啊！我哋食嗰個100蚊套餐，100零幾，咁啊人均50蚊，又蝦又剩咁樣。等阿夫人嚟睇下先啦嚇。如果你話我唔中意嗰啲團購餐喎，我要逐份點餸。嗱，你哋大家睇下喺呢度又有魚啦，蒸魚啦，三角邊魚58蚊一條，其實真唔貴啊。和順魚都有，和順魚貴啲啊，168，游水蝦58蚊一斤，咁啊帶子18蚊一隻 ，OK 嘅喎。如果要飲個湯，仲58蚊一位添。主打潮州菜啊，呢度就有個蠔烙嘅，不過啲單點就肯定好貴㗎啦，78蚊一份。回憶起當時跟住以前嘅老闆去開會，佢喺度講，成台都係佢喺度講嘅啫。我哋喺後邊係啊，咁啊就趁快手食一嚿，仲要係佢夾俾你嘅，等老婆嚟先。啲唔記得同大家講交通路線，最近呢度嘅地鐵站其實叫做龍港所站，咁啊地鐵1號線，呢度叫珠江星火1926。如果大家有睇上一集影片嘅觀眾咧，如果喺上一集影片嗰度落車，我就大概喺呢個1號線呢3個字呢個位置落車啦嚇。嗰個107，咁你繼續坐多應該係1個站嘅話咧，你就大概會喺個中山個中字嗰度落車，咁你行過嚟就得㗎啦。而家我哋呢個位置咧，以前就係廣州其中一間好出名嘅餐廳，就叫做東興順。咁啊，如果咧有喺廣州住過嘅觀眾咧，就大概知道咩事情啦。咁因為就2013年嘅時候租約滿，咁啊冇做啦。咁然之後咧。東興順嘅老闆咁啊退休啦，咁佢嘅仔又開始跟住佢爸爸嘅步伐去做飲食嘅生意，亦都出咗一個好出名嘅牌子，就叫做點都得。呢個真係離譜啊嚇！原先咧，我以為佢應該係唔會包茶位嘅，唔會包白飯嘅，殊不知都包埋。咁其實咧，你可以理解得到啊嚇。其實佢係4個餸嘅啫，一個涼拌雲耳，咁後尾咧。呢度3個主食，跟住一個蔬菜，其實就係咁，你總唔能夠4個菜俾客人㗎，係嘛？啱唔啱啊？上4個菜咁唔得㗎嘛。我哋嘅團購咧都會就
另外再俾多錢要你食飯噶嘛，煮食啊、茶位啊都要另外俾錢啊，呢啲完全唔需要啊，真係競爭大。咁但係相比之下咧，點心好似就冇咁高 CP 值啦，係嘛？其實而家團購都幾抵。係啊，我哋已經好多餐啊食團購。即係有時咧團購啊，即係佢俾一啲佢幫我點嘅仲靚過我自己點。係啊，仲即係佢嘅配搭啊。而且咧，佢二人餐又唔使好大份，好似嗰個蝦咁，我估佢唔會太大啊，好老實講啊。咁但係呢有少少味道食下。蝦餃。牛肉丸。5個點心足足成枱嘢擺到滿。翻到屋企夾硬逼佢食埋嗰個蝦餃，個牛肉丸又靚，係啊，即係佢係有嘢食。一個送上嚟嘅黃牙白豬油渣黃牙白，豬油渣炒黃牙。二個咧鹹蛋黃蝦，有呢個添啊，滷水拼盤喂幾似樣喎，幾似樣喎嗱，呢個滷水鵝啦，呢個肉啦，呢個會唔會係豬腳咧？我唔知啊，豬紅啦，豆腐啦。咁另外仲有一個醋嘅蒜蓉醋，但係咧連呢個都嚟埋啦。咁佢雖然係話好貴價菜，但係個碟都好靚，擺到成枱都係啦。哇！人均52蚊啊！試下個豬油渣先啦。仲有雜魚煲添。先試，我之後話先試咩話，我都唔記得咗。我先試下個黃牙白先，呢個。咁仲有公筷添，真係不得了。豬油渣黃牙白係唔同味啲嘅喎，你試下，真係唔同味喎。聽阿媽講話，以前經濟唔好，物資短缺，我未出世嗰個年代啊。嗰啲屋企咧冇油喎，咁啊點咧？有個肥豬肉就得㗎啦。炸完油之後咧，仲可以食埋豬油渣，啲小朋友做零食嘅。哦，老婆話呢個好食係嘛？嗱，呢個公筷嚟㗎。我哋兩個冇。好似嗰啲川菜嗰啲辣味咁喎，下邊好辣嘅喎。下邊好辣喎，即係佢又唔係好馬虎咁樣做俾你喎，有諗過嘅喎。佢下邊咧就有啲川菜嗰啲辣味呢一個，試下呢個啦，都幾多蝦嘅喎，有望落10隻8隻都有嘅，典型嘅潮州菜啦有海鮮啦，有魚啦，又有滷水啦啲懶人食法，一抌落個口，咬。嗰啲鹹蛋黃咧，好香喎，但係又唔會好 heavy 嘅感覺喎。一蝦都新鮮。好多有人啊！呢都冇位，我已經係早過5點鐘嚟嘅，當時已經見到有其他客人坐住喺度食嘢啦。咁佢應該飲下午茶，出邊仲有咯。即係佢有下午茶嘅。應該有㗎。蝦就喺裏邊。咁食呢啲咧唔剝殼嘅，咁啊當然啦，你要剝都冇問題嘅。你要食晒嗰啲鹹蛋黃佢，跟住咧再食個蝦。老婆真係我唔識，佢喺度研究緊有咩魚種。呢條啊你食。雜魚係嘛？剝皮牛。剝皮牛。呢啲應該係沙甸魚。有啲係沙甸魚。試下。即係雜魚仔咁樣咯，真係晏啲都冇位喎。哇！嗰啲魚，啲雖然佢細條啫喎，但係啲肉一疏疏嘅，緊實喎啲肉。咁同埋係不能夠成條抌落口嘅吧？呢啲，即係就咁樣食咗啲肉咁咯喎，好清淡嘅菜嘅味，嗰個煲咁樣佢上到嚟嘅時候咧。都有啲儀式感喎，跟住又要揭開個蓋咁，有啲煙咁樣，都幾好，幾好啊！幾好啊！嗱，好老實講啦，點心咧，佢喺呢度咧就未必贏得到隔離嗰啲
咩芡啊嗰幾間㗎啦，好老實講啊，咁嘅價錢應該出品都唔差，咁但係咧唔係以出品平嚟取勝嘅嗰啲，唔係以出品平嚟取勝嘅咁咧。但係咧，如果講到潮州菜咧，加埋咁嘅地頭呢個唔錯，嚟試下呢個啊！其實我已經係留意咗好耐啊。上次去到潮州汕頭都冇食滷水，但係我喺汕頭、潮州都唔係汕頭食到嗰啲味，兩間未有好得過喺潮州嗰個市場嗰個嗰個係最好嘅，但係都已經好好。我試過喺潮州一間街邊嘅鋪頭仔食過，咁中上水平啊嘛。我又試過喺汕頭嗰個龍眼南路市場嗰度咧買過，嗰個係最好嘅。又試過應該係喺汕頭嘅一間網紅店食過，嗰度貴啲，但係幾好。豆腐鵝肉。哦，係喎，嗰個鵝血喎，嗰個未必係豬紅啊，果然不錯，仲要起埋骨添，接埋豉油肥咧。有隻燒鵝試下。呢個我估佢係豬手嚟嘅，係成日食燒鵝試下呢啲咯。呢個唔係豬手嘅。係。佢係將嗰啲豬手咧，即係豬腳飯嗰啲豬手啊，切到咁薄，佢然之後咧就將300啦、200啦嘅肥留低咗，少少肥，好味，真係好味，好好，唔係豬手啊，豬手啊，龍江豬腳飯，係啦，豬腳飯嗰啲豬手啊，好喎，真係呢度。我哋都係啲同事介紹。呢個係住喺附近街坊介紹，不過唔係我姑姐啊嚇。其實係真係好啊！如果唔係呢啲咧，我會形容為好似我哋咁嘅奄尖聲滿嘅廣州人咧，係唔會咁火爆嘅呢個場地。係啊，好奄尖聲滿嘅廣州人。係啊，成日留意下啲團購餐幾好。呢個咧我就唔多懂欣賞魚，我真係不是太喜歡。但係幾有特色。至於其他嘅咧，幾乎冇踩雷每一樣都有佢嘅量。即係我哋係熟路啦嚇。其實如果對於唔熟路嘅觀眾咧，其實呢度的嘢位置幾方便。呢度就係以前我哋嚟買榴蓮嗰度咯，嚟阿姑姐屋企。咁佢有得嗰陣仲未俾啲資本家壟斷榴蓮價錢咧，仲好平嘅，好似20-30蚊都買到個咁啊，係嘛？好似係嘅。呢個係鵝血。我以前唔食鵝血嘅，我都係去過潮州，唔係汕頭，喺潮州食過。哇！大蝦唔夠抵，就算你唔團購都好咧，就算呢啲咁樣咧，咁梗係貴過團購㗎啦嚇，即係都唔係話駭人聽聞咁啦。你知咧，潮州菜貴起身好冇譜㗎嘛。一個喺上海嘅潮州菜，哇，貴到呆晒。唔係啊，要賣俾上海人。係啊，潮州菜賣俾上海人超貴，仲貴過食法國菜咁啊！係喎，好離譜啊！好離譜啊！因為過埋嚟一齊食啊，所以咧叫埋啲甜品咯。呢個叫咩名話？呢個叫綠水鬼開心果糊，開心果。你哋食先咧，仲叫埋一個雙皮奶添，冇錯，雙皮奶。而家外邊咧狂風暴雨啊，好似呢一種喺地鐵站上蓋嘅餐廳咧，就咩問題都冇啦。我哋等陣，原先如果唔落雨咧，就可能係去北京路行下，或者行下市場買少嘢。落雨咁啊，等陣可以喺樓下吉之島行咯嚇。有幸我都分配到。試下味道，老婆話試過㗎啦，佢話溶咗個雪糕，上邊有啲開心果碎咯，綠色嘅，啲牙會唔會變綠色咧？就係溶咗啲雪糕咯，但係佢好似發過打起過嚟，打嗰啲氣體或者發起過。係啊，我覺得佢雪硬咗就係雪糕嚟。
幾有趣，幾有趣。雙皮奶都嚟埋啦，哇！嗰個器皿咧好別緻啊，咁佢係熱㗎嚇，上邊有啲紅豆，同埋咧我見到係雙皮嘅，喂，燉下咁喎，我唔客氣啦，都可以㗎啦，即係你話同順德步行街嗰啲咧，咁啊咁苛刻地嘅就有啲距離嘅，但係好過深圳福田步行街咯。夠結啊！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快啲試下。真可以。個女嚟埋咧有好嘢食㗎啦，仲有一籠蝦餃4粒嘅喎，對大蝦餃。嗰個點心套餐又唔算好貴。因為我見隔離台嗰啲咧都有叫。既然都嚟到啦，試埋下蝦餃啦，嚟啱蒸好，真係好細緻。我有少少爆咗皮嘅，佢係薄皮嗰種蝦餃嚟嘅，要好好手勢先夾得住。佢裏邊嗰粒蝦大隻到，大隻到非常啊，香。有2隻咁樣大蝦咯，哇！咁啊都抵食喎，即係雖然係雪藏嘅，梗係唔係新鮮剝嘅，起碼都有咁大隻嘅話，過於大隻嘅蝦嚟㗎，即係有 BB 拳頭咁大嘅一隻蝦餃嚟嘅 ，BB 拳頭啊，爽口彈。加咗甜品，又加咗茶位，又加咗啲點心呀蝦餃貴嘢，咁啊加多84蚊咯。你圍到200蚊都唔使喎，咁樣喎，係咪？200蚊都唔使。有甜品又食。個甜品，而且做得幾好喎，仲要。即係我以為咧，個團購以外嗰啲咧，平嗰啲唔會好好，嗰2個甜品都幾好，即使係個團購都好，幾好。咁我哋行下啦，好嗎？熱情啊已經要叫號啦，我知道，成層都係佢哋嘅喎，有少少以前喺電子大廈嗰種感覺咯，又係咁樣坐到出嚟嘅，我記得。場係越嚟越旺喎，因為始終係地鐵嘅物業啊，咁啊唔會走寶嘅。壽司啦，先頭我有諗過呢一間嘅，如果上邊係唔係太好嘅話啦，響西關燒臘世家。坐得幾舒服嘅，依湖呢邊仲有越南菜啦，咁仲有睇下今日行唔行得到出去啦。落雨，如果唔落雨咧，呢度可以行出去個露台嘅，好大雨啊，仲係唔得鮑魚啦，不過梗係唔夠樓上多人嘅。一眼望落去咧，係真係樓上多人，同埋平價壽司咯，都幾難啊！嗰啲外省菜唔係咁易生存。呢個仲請出去旅行添喎，呢個去日本、韓國、馬來西亞、新加坡。分店未食過，但係以前成日食。上呢個犀利，係啊！坐到出門口之後，我哋走咁叫號。唔係啊，佢最主要嗰個團購餐。係。有啲人一個人嚟食團購餐。內地咧，絕大多數團購餐係俾打包㗎嚇。因為其實佢都係唔會蝕本嘅，佢唔係搏你坐低，好似我哋先頭咁咧，你再叫餐唔係搏呢一樣嘅。佢一定係有錢賺，而且如果你唔係堂食嘅話，對佢嚟講係一啲壞處都冇。呢啲就香辣啦，一落到嚟呢度聞到啲味，全部都係辣嘅喎。仲有蟹黃麵，呢啲係精緻啲嘅食。有意大利菜啦，薩莉亞要排隊啦，除咗之後嗰度就薩莉亞要排隊咯。知唔知道呢個地方係做咩嘅？我哋喺外邊睇完全睇唔到嘅，完全唔知道佢做咩嘅。我睇咗一陣咧，嗰度有張紙仔寫住自習空間由此進入，咩意思咧？即係嗰啲人讀書好叻，讀書好叻嗰啲人咧，咁佢要自習呢個極安靜嘅環境喎，咁就係 book 呢啲地方咯。星期1到星期3公休，
哇，咁做生意啊！如果唔去嗰度自習，咪喺度睇書啊！啲小朋友開心啦，放假，再加上咧外邊落好大雨喎，咁啊行下商場咧，裏邊好似仲有啲小食可以食下，咖啡店嗰啲咁㗎。呢啲咧就係啲少兒圖書店咯，賣下呢啲公仔啊、公仔書啊咁嘅扶光書店。呢一層就啱啲小朋友㗎啦。呢度仲有個萌寵樂園啊，即係睇貓咪咯喎，有貓咪喺裏，兔仔啊，兔仔啊，呢啲就可以入去同啲小動物玩啊。呢個唔係貓咪，呢個係兔仔。龍貓，仲有得學街舞，放假就要搞多呢啲活動喎。以前就話死讀書嘅，依家唔係喎。依家都係死讀書咩？讀書死。嚇！真係好大雨啊，冇遮唔得嗰種㗎。好大雨，好在地鐵站上過，因為我哋而家係出嚟名創優品，咁啊嚟到呢度買杯，大家估下呢個杯幾錢咧？幾錢啊？9.9啊！真係抵啊！呢啲咧攞出去咧喺條街度帶住咧，裝啲水飲就唔使下下買㗎嘛。而且佢呢啲又唔會咁容易漏。咁佢仲有好多款嘅，有啲可以擺啲茶葉落去咯。因為咧中國內地嗰啲製造業啊好好嘅嚇，什麼款都有，有啲仲係有公仔，咁呢啲係俾咗版權。呢間公司喺美國上市嘅，你試下唔買啊，告到你曉飛喎。係啊，嗰啲小商品啊，10蚊店咁，你有少少似以前嗰啲。我以前都成日買喺中華廣場翻工嗰陣，啲耳機又平，而家係少咗啦。仲有呢啲杯咁樣，好鬼多嘅。而且呢啲咧家具用品，呢啲筆筒啊咁，呢個係10蚊兩件啊，10蚊兩件。我哋都好耐未行過名創優品嘅。呢個係洗頭水。呢個係洗衣液、內衣專用，呢個啱我喎，呢個啱我。防脫髮，但係睇唔到幾錢，39.9蚊啫。點啊？又係9.9。呢個咩嚟嘅咧？盒整冰粒嘅。奶粉啊。係咪奶粉嚟㗎？嗰啲小零食啊嘛。係嘛？唔係奶粉嚟㗎，奶粉唔係咁嘅。嗰啲小零食嚟嘅，仲有呢啲咖啡杯，想換咗屋企嗰個啊！啲地氈啊，喺嗰啲浴室門口咧鋪塊地氈咪唔會跣咯。啊，嗰隻公仔頭49，成嗰隻公仔。好多旅行用品啊！呢啲係枕頭套啊，一次性嘅枕頭套套裝啊，又或者係雨衣咁都有啊。呢個係賣幾錢啊？雨衣而家落雨啱啊，9.9。旅行最好，小朋友裝，又或者呢啲咁啊，成人裝都有。佢唔係淨係用一次，褲襪啊、底褲啊、眼鏡啊，各種都有，帽啊。咁啊，中國內地就係好便利嘅，生產到呢啲事情啊，唔需要好高成本同埋。有好多得揀啊！落雨咁嗱，比如下而家外邊落雨，我咧又着到好靚喎，咁啊要返屋企咁，但係唔想整濕啲衫，點辦咧？你就可以入嚟買齊要嘅嘢，雨遮啦，佢又唔會坐地嘅㗎，又或者呢啲鞋啦，甚至乎濕咗都仲可以買條頂住檔嘅，買條浴巾咁樣又得，又嚟埋吉之島啦！之前有觀眾講過。其實唔係好多人知道佢哋叫吉之島㗎，但係我哋呢啲咧年長少少先至會叫吉之島嘅啫。五熟芝士，呢個咁樣賣啫嘛，13.9，都係咩16.9，細包嘅細包裝嘅。仲有呢個合桃酥幾靚，整到都係16.9嘅。我識整合桃酥。你識整合桃酥咁靚啊？你中意睇下圖片咯。哦，仲有馬來西亞人見到一定好開心嘅貓山王榴蓮啦。其實你哋喺當地會唔會買呢啲食嘅咧？
馬來西亞的觀眾唔會嘅咯，係都買呢啲咧。呢個越南乾瑤90蚊一個，仲咧比我想象中少人嘅。落雨還是係咩原因咧嚇？唔算太多人，唔算太多人。嗱，嗰個區域就最吸引啦，因為咧平時我哋就喺嗰啲區域度咧買嗰啲煎牛扒，雖然即使煎得唔叻都好咧，都係成日會買嘅。因為點解煎得唔叻咧？其實最主要就係怕唔熟嘅啫啊！內地得知道咧，仲係會有呢啲煎餃啦，廣州酒家嘅，又或者韓國噶啦，又或者佢哋自家製嘅披薩咯。咁仲有碼頭呢個呢個碼頭嘅餃子雞蛋，你哋嗰邊應該平翻好多嘅。喺內地咧，嗱我咧就有啲高手請教過啦。其實喺內地咧，先至係會有一啲生食雞蛋。買啲雞蛋咯。係買啲雞蛋啦，買啲零食。唔係話唔抵買啊！19蚊91抵喎。30隻喎有。係。唔係底下嗰個。睇錯唔俾錢啫嘛。係啦。即係唔係偷嘢嗰種唔俾錢啊？係唔啱唔要嘅咯。可以多選擇嘅，各種口味都有嘅。又嚟睇啲牛肉啦，有好多選擇啦，牛肉片。呢個豬頸肉、雞翼、雞腳一應俱全。呢啲而家呢個時間冇特價喎，而家幾點鐘？依家8點都未夠。因為咧我屋企冇菜喎，咁又落雨冇辦法去市場，所以喺度買埋佢咯。我哋成日買嘅和牛咯，又係63蚊嚿啊，差唔多同嗰日見到嗰啲。佢哋咧就話睇下有冇特價，買壽司做早餐。嗰個係全熟㗎，幾錢啊？16蚊啊，就咁我買啦。好，呢就19蚊啦。有咩唔同？我睇唔出有。婦女咧一行水入嚟吉之島咧，超市咧就唔願意走㗎啦嚇，咩都要睇一次先。其實咧已經買到夠，同埋佢仲有今日冇揸車嚟㗎，因為市區冇可能會揸車嘅，仲喺度睇緊啦。唔關自己事都想睇下。呢個係 BB 奶粉嚟嘅，BB 奶粉做咩咧？俾個女飲咯。以前我係要去香港買。上邊仲有啲中老年奶粉，159啊都唔平。BB 俾嘅話咧就呢啲就貴啲啦，400幾蚊啊！你睇下你以前食嗰隻咁斯貴嘅。叫咩牌子啊？呢度冇啦嘛。美贊臣。惠氏好似有美贊臣啊。佢換咗包裝。換咗個盒。391蚊。391。以前仲要去香港買。點解啊？因為你出世冇問啦，佢出咗世1個星期都唔夠，雖然我哋係唔會食嗰啲啊嚇，就係嗰個36奶粉嘅事情啊，全部都係食香港奶粉啊佢。養一個細路咧，其實並不容易啊嚇。一出世又最初咧就係先係尿片都唔平嘅，咁然之後大咗啦，咁戒奶咁嗰啲要食奶咁唔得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變奶粉啦，哇！到後尾大咗成差唔多1歲到啦，好似同9個月、8、9個月先開始有其他副食咯，嗰啲副食都唔平，大咗要食呢啲咯，係啊，呢啲叫吞金獸啊，內地有一個説話叫做，而家咧就要食蝦餃同埋甜品咯，係啊，埋單啦！知道咧好處咧就係咁樣行過去地鐵站無縫連接啊！講所咧翻我哋屋企唔係太方便咯嚇，冇計啦嚇，要去公園前轉，火車站轉，一個站咁轉翻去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